大家好啊！一語一天空開麥啦，我係 Vicky，嗱呢位就係一元啦。大家好，我係一元。我哋兩個老友記就坐低同你傾下偈啦。我哋唔講咩大道理，專講下啲民生小事啊，加翻兩碟輕鬆味嚟，聽完就得噶啦。咁我哋今晚咧就同大家傾下童年回憶先啦，睇下當年我哋有咩小食零食，點樣同命理扯上關係，輕鬆啲，慢慢聽。中意就 like、share、訂閱，同埋記得留言話俾我哋啲中意聽啲乜喎。Ready 開麥啦！嗱，咁喺阿 Ricky 開始之前咧，我就都講翻少少啦。咁因為呢一次咧係我哋一語一天空咧第一次開咪啦，咁可能喺個演繹上咧都係可能有啲嘢有待改進嘅。咁希望大家咧聽到之後咧係可以幫手留言，等我哋可以俾多啲你哋想聽嘅話題，同埋改善我哋演繹嘅方法，好唔好啊，Vicky？好啊，咁開始啦，Vicky。好啊，咁我哋講小食就大家小食都食得多啦。咁以前嘅小食，我童年嘅小食同而家咧，當然有啲亦有啲咧已經消失咗㗎啦。咁我不妨講下啦。我以前都做過小食嘅，不過我就做呢個雞蛋仔啊、串燒咁嚇。咁而家嘅小食，哇就都唔便宜啊！絕對係啦，比我哋當時嚟講，係啦，就我就諗翻起以前點喺邊度食得小食最多咧？就睇戲之前咧，喺戲院門口就好多小食俾我哋揀嘅。而家有啲冇咗咧，就係唔知你有冇食過嗰啲煨魷魚啦？當然有啦。煨魷魚咧喺我哋兒時嘅時候咧，第一個感覺咧就都唔便宜嘅，因為我印象中咧一隻好細好薄嘅魷魚咧，如果喺戲院門口買咧，咁都要係6毫子或者8毫子嘅。咁而家睇翻6毫子、8毫子就梗係唔係咩錢啦，可以咁講下。咁但係喺當年嚟講，我哋一日嘅零用錢咧，咁只係講緊咧係幾毫子，或者有時1、2毫子。咁所以咧都係一個我覺得咧個人覺得都係一個昂貴嘅小食嚟嘅。係啊，咁其實以前大家都好貧苦啦，同埋睇翻以前啲小食咧，都好多都好頂肚嘅喎。嗱，例如咧雞蛋仔啊、格仔餅啊，而家有啲人叫冷糕，就好似一大塊煎起就加啲糖啊，剩落去切開一件件嘅，哇！冬天食啊，真係個滋味特別好啊！嗱，我同意阿 Vicky 咁講啊，因為咧我哋小朋友兒時嘅時候咧，咁能夠選擇嘅所謂街頭小食咧，就並唔係太多嘅。應該咁講咧，係街頭小食種類多，但係我哋袋裡面嗰啲毫子咧係可以選擇得唔係咁多嘅。咁我哋70至90年代啦，咁好多賣呢一啲嘅平民小食咧。都係一啲叫做無牌小販嚟嘅，佢哋大多數咧都唔係一個固定嘅攤檔，咁所以佢哋嗰個所謂消費咧就真係好草根嘅。咁我印象中咧真係3、2毫子咧都可以有交易，可以有啲小食。阿 Vicky 有冇呢個感覺啊？係啊，以前嚟講你知啦，朝頭早翻學就零用錢就唔多嘅。咁我就記得我讀小學嗰陣時咧，屋村附近就十分回味啊！咁始終咧嗱，我哋而家今集介紹咧，除咗話小食嗰個所謂嘅品種啦，或者係嗰個食物嘅味道之外咧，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咧可以帶到一樣嘢，就係當年我哋兒時70至90年代能夠有幾毫子就換到個口感嘅幸福，呢一個集體回憶咧，我都希望喺我哋差唔多同我哋年齡層嘅朋友咧，都能夠有共鳴嘅。咁啊，Vicky 仲有啲咩小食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啊，譬如話而家就應該就冇啦，因為而家都比較上冇乜流動小販。而家就通常有啲車仔檔咧，就係擺啲一格格，裏邊有啲涼。除咗檸檬嗰啲涼果車，都應該有好多品種嘅喎，Vicky。係啊，
咁我唔知你有冇食過啦。咁啊，梗係有幫襯嘅。咁我印象中咧，如果講品種咧，我記得嘅咧都應該有陳皮梅啦、嗯，嘉應子啦、哦話梅啦、哇甘草檸檬啦、鹹金桔啦、芒果乾等等等等。咁我自己比較中意食嘅咧就係、甘草檸檬同埋芒果乾，因為呢兩樣嘢咧令到我保留咗一份咧人情味喺度。因為當時我哋兒時嘅時候咧，嗰、個老闆咧見到我哋學生咧，通常買甘草檸檬咧，佢剪得都比較大塊，咁同埋芒果乾咧都俾到一啲厚肉多少少嘅我哋啲學生哥食。哇咁啊，Vicky，你有啲咩係喺個涼果車裏面你都覺得有啲回味嘅？哦，有啊，譬如啲涼果車咧，其實佢哋以前嚟講咧都係我就中意食嗰啲紅色嘅薑啊，咦，都唔錯喎！係啦，你有冇發覺而家啲煎釀三寶同以前嘅煎釀三寶有啲咩唔同咧？嗱，第一樣嘢唔同咧，就我唔講價錢啦，價錢就肯定唔同噶啦。第二樣嘢就個風味唔同。咁我以前啊兒時嘅時候咧，就住喺蘇屋村嘅。哦，咁蘇屋村咧，我哋落到保安道咧，我哋叫做大門口啊。我諗如果喺清拆之前嘅蘇屋村啊，如果有朋友住過嘅話咧，就知我講緊邊個位啦。咁大門口嗰度咧，就擺咗好多呢啲嘅所謂小食攤檔喺度嘅。咁其中咧有一檔咧就係專賣咧呢啲叫煎釀三寶。咁個特色喺邊度咧？個特色就係喺當時嗰個師傅咧，就係拿住一兜嘅魚肉，咁咧就將嗰啲我哋叫辣椒啦、茄子啦，即係矮瓜啦、紅腸啦等等咧，呢啲就即釀就即炸。咁咧就口感咧，俾我哋感覺咧就係熱辣辣。第一感覺熱辣辣嘅。第二樣嘢咧就係話我哋食落去咧嗰個飽滿嘅程度咧，同而家我哋喺所謂啲街邊嘅店仔咧，見到佢哋將嗰啲已經炸好係淋晒嗰啲煎釀三寶再翻炸咧，咁我諗嗰個感覺係真係完全唔同嘅。阿 Vicky 有冇同感啊？有啊，唔知你哋蘇屋村嗰度有冇食過依隻咧？依隻咧就一粒粒嘅，我哋嗰邊咧就叫屋村咧就叫做個小販就寫住美味如球，就1毫3粒。炸起上嚟咧就落啲豉油啊、甜醬辣醬唔少得啦。哇！嗰種滋味而家都揾唔翻啦。聽講早幾年新年嗰陣時咧，黃大仙啲小販仲有嘅，而家都唔知有冇啦。呢個美味如球咧，亦都係我哋叫做大門口裏面咧係其中一個攤檔嚟㗎。咁佢俾我嘅感覺咧就係、正如有 Vicky 所講啦，1毫子就有3粒，就非常抵食。嗱，呢樣嘢非常抵食嘅。咁如果買得3毫子嘅話，就有9粒咧，咁啊可以同啲同學仔去分享咧，咁都係兒時嘅一個趣味嚟嘅。咁另外咧，我就比較中意係加一啲甜醬啦，咁食落去咧就比較咧係甜甜地又有口感。咁呢個咧都係我哋而家比較難揾到嘅美味小食之一嚟㗎。係啊，同埋而家不過而家慢慢凍啦，咁出邊咧仲有唔係好多地方有㗎，有啲炒栗子啊，你有冇食過咧？炒栗子咧，嗱應該咁講，炒栗子咧兒時咧就即係嗰個零用錢嘅關係咧，就真係少食嘅。但係同炒栗子同一架車嗰啲嘅食品咧，例如係煨番薯、或者係我哋叫鹽焗鵪鶉蛋喎，鵪鶉蛋啊，唔係雞蛋啊，因為鵪鶉蛋係平啲，咁1蚊咧唔知有8粒定8粒定10粒嘅，咁就感覺上咧就係抵食啲。咁當然啦，如果最飽肚咧就係煨番薯。我最記得咧一個煨番薯嚟講咧，當時嗰個老闆咧
都係收我哋5毫子6毫子一嚿，但嗰嚿咧就好大嚿嘅。哇！咁啊真係2個字叫做抵食，再俾多2個字咧就飽肚。係啊。咁呢個咧係我哋兒時都算係一個特色嚟㗎。咁突然間講翻煨番薯咧，我就記得咧喺大概我諗幾個月前咧，咁我就喺九龍灣地鐵站嘅應該係淘大嗰邊咧，就有一個嬸嬸咧，佢仍然咧都仲係應該係有個仔仔幫手嘅，咁就係賣呢啲嘅炒栗子啊，同埋呢個煨番薯。咁俾我知道咧，就係話原來呢個牌咧。呢個所謂嘅煨番薯，我唔知係咪叫流動小販牌啦。咁其實咧就係佢哋咧，如果呢個嬸嬸真係有一日行開咗嘅話咧，呢個牌就唔可以傳俾啲仔女嘅。咁即係話我哋能夠食到呢啲風味嘅日子咧，隨住時間嘅推移咧，只會越嚟越少嘅啫。係啊，即係我哋啲集體回憶嘅，其實越嚟越少噶啦。譬如而家嚟講啦，仲有嘅當然就有車仔麵啦。以前嘅車仔麵啊，真係5毫子幾毫子有麵餅啊加餸，哇已經食到好飽啦。哇！而家我早排去一間店鋪啲食車仔麵啊，幾個餸唔好飲嘢都差唔多100蚊啊，差唔多同日本拉麵啊冇乜分別啊。呢個都係現實嚟，鋪租貴啦。咁所以咧，我留意到咧，就係話佢哋呢啲嘅麵餐咧，其實佢都計過數咧，可能每一個客人嘅平均消費咧，佢都會大概係預住40蚊或以上嘅。咁所以咧，純粹話我相信係有一啲嘅朋友去選擇食車仔麵咧，我諗選擇嗰個回憶嘅感覺咧，係多過真係我想食飽個肚咯。其實如果講40蚊或者40零蚊咧，而家我諗比較近年來2餸飯或者3餸飯咧，其實已經係非常之飽肚㗎啦，已經係嚇。咁啊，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同我哋兒時嘅時候咧，一啲仲流傳咗落嚟嘅一啲小食。係啊，譬如而家嚟講咧，嗱而家嚟講當然有啦。譬如話你睇都喺街都睇到有啲見到有啲咩缽仔糕啊，剩嗰啲。但係而家我就感覺上好多咧都係預早整定嘅、預製嘅。咁同以前嚟講，每一檔咧，譬如嚟講啊，九龍同香港啊，或者同新界啲，每檔都有自己特色嘅，真係唔同啊！呢個都係可能係環境問題啊。咁以前嘅缽仔糕咧比較係多啲嘅紅豆啦，或者有豆啦，同埋佢個口感咬落去咧係有啲彈牙嘅感覺。而家啲缽仔糕咧咬落去咧都係個口感係真係冇得比嘅。我唔係好知道個製作方法咩唔同啦。咁所以呢個咧都係隨住時間一路變咧，可能嗰啲傳統手藝咧就可能慢慢退色都未定。會啊，其實小食嘅品種其實我哋1集2集都未必講得晒。不過我有個問題諗翻啦，究竟我哋細路仔中意食啲小食，其實對我哋有冇影響㗎？咁我哋睇下邊方面嘅影響啦。咁食嘅所謂小食咧，離唔開都係我哋嘅人生嘅5味啦。咁包括咗係酸甜苦辣同埋鹹味啦。咁如果話從一個我哋叫輕命理嘅角度咧，咁你我哋都可以去計分到，如果係兒時中意食邊一類味道嘅小食嘅朋友仔咧，咁長大咗之後咧，佢嗰個性格嘅取向係會傾向邊一類型嘅性格多啲啲咧？咁呢個咧都可以我哋當係一個話題啊。Vicky 有冇興趣聽下呢樣嘢？有啊，嗱，一完咁我就講翻起我中意食啲乜嘢啦。好啊，請講啊。我就講翻起我就中意食甜嘢嘅。係啊。甜嘢嘅小食就當然多啦。我而家就講幾種俾你聽下，睇下你有食過未啊？以前嚟講咧，就甜嘢嚟講，以前我哋天池鼠翼，我哋
樓下就有啲叫做涼粉啊，就橙汁涼粉嘅。當然啦，嗰啲橙汁就係溝出嚟嘅，咁啲冰又唔乾淨嘅。咁其實我又想知道啦，食甜嘢嘅人，你又估下我嘅性格係點啦？嗱，都係隨手對比，咁就可能有偏差，咁但係純粹大家聽咗之後咧，就一笑置之就算啦嚇。嗱，屬甜味嘅咧，咁我就將佢界分落去五行裡面嘅土啊。土係代表咩咧？土咧就係代表一個好包容嘅性格。咁土嘅感覺咧就係我哋食咗之後咧就會覺得，咦，好似好有質感啊，好似好充實咁樣樣。咁其實都係嘅。咁頭先我哋所講啦，例如其中一個食品咧就係煨番薯啦，係咪？咁食完嗰5毫子或者6毫子一嚿咧，咁個肚咧其實都係已經落得7、8分飽㗎啦。咁中意食甜嘅朋友仔咧，咁甜係我哋生理裡面咧係最欣賞嘅信號嚟嘅。點解咧？因為從一個口感嚟講咧，甜係令我哋覺得係滿足。而呢個滿足嚟講咧，我哋係可以自己滿足之餘咧，亦都係可以將呢個滿足咧係分享俾別的小朋友。滿足咧就唔一定係話講物質嘅滿足，唔一定係錢嘅滿足，而係呢一類型嘅朋友仔咧，佢會好中意咧，或者好傾向於咧，就係將佢嗰個開心嘅情緒啊，係同其他朋友仔去分享嘅。咁呢一類型嘅朋友咧，佢長大咗之後咧，會養成到一個我哋叫做積谷防饑嘅積谷防饑嘅習慣。咁就係話如果我出1000蚊糧，咁好可能咧，我會儲低70先嘅。另外咧嗰30咧，先至慢慢去計下數，點樣去安排喺個生活裡面點樣去用。呢類型嘅人咧，就好少會話我出糧出1000蚊就使出2000蚊。呢類型咧就比較少。咁當然啦，凡事係冇絕對嘅。咁啊係。咁而另外咧，又中意食甜嘢嘅朋友咧，本身嗰個思維咧同埋睇嘢嘅角度咧就樂觀派。當然啦，我都真係樂觀嘅喎。樂觀派咧就係我哋成日好聽到一啲嘅老一代嘅老人家咧就講有7個字：船到橋頭自然直。咁咧呢7個字咧，當然啦，講就好似好易，但係要做亦都好難，因為咧你要將一啲生活上遇到一啲嘅困難啊，或者係不如意嘅事咧，將佢淡化咧，咁唔係個個朋友仔都得嘅。食甜嘢嘅朋友咧，佢係好懂得咧，就將呢個頭先我所講嘅生活上嘅種種不如意或者壓力嘅地方咧，去自己消化。咁好可能咧，佢喺情緒上嘅處理咧，轉入低谷期嘅時候咧，可能會比別人短2成或者3成嘅時間，因為佢大部分嘅時間都係自己會開解到自己。咁啊係。咁除咗甜，其實話甜嘢就仲有冇一啲咩補充咧？嗱，甜嘢嚟講咧，我哋就喜歡食甜嘅朋友咧，佢個情緒咧。嗰個把控能力比較好嘅，而且咧佢會咧係通常都會個愛心程度咧係會比較豐富嘅。咁佢中意佢本身啦，同埋佢身邊嘅朋友同事都好咧，係盡量能夠享受一個甜嘅感覺。咁呢一類型嘅朋友咧，咁喺揾工嘅行業裏面咧，咁做一啲咧係戥人哋開心或者製造開心嘅工作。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最典型嘅咧就係一啲party 啦、派對啦，或者係婚禮啦嘅策劃者，同埋一個執行者，我哋叫 wedding planner 啦或者係現場嘅一個指揮人員啦。咁佢會好欣賞咧，佢將呢一個開心嘅氛圍咧，隨住佢哋嘅工作咧，可以同步帶到俾客人嘅。咁另外咧就係話
例如一啲嘅美容師咧，包括咗寵物美容師都係嘅喎，咁佢會將咧心機咧就係擺喺佢工作裏面，而令到咧客人或者包括佢嘅寵物咧喺離開佢嗰個店鋪嘅時候咧，都會係好歡喜咁離開嘅。咁所以呢一個中意食甜嘢嘅朋友咧，咁喺而家呢個世代嚟講咧，好可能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名稱嘅叫社交糖衣啊，或者叫團寵啊。咁呢類型嘅朋友咧，就係比較係搶手受歡迎嘅嚇。又幾得意喎！係啊。咁除咗呢樣咧，我另外就好中意食咧。不過而家唔知點解食來食去食咗好多間都食唔到嗰啲風味嘅。咩嘢咧？碗仔翅同埋生菜魚肉啊！而家好似喺啲鋪頭食咧，都食唔到以前啲風味喎。當然係啦。嗱，以前咧碗仔翅咧有一個師傅咧，就佢係真係有向一啲酒樓啊收嗰啲我哋叫翅頭翅尾啊，就再加啲冬菇啊、豬肉絲啊、粉絲啊，咁佢嗰個口感嗰個層次感咧係真係比較豐富，而且佢唔貴嘅喎。佢同出邊賣嗰啲碗仔翅咧，我印象中呢小販檔攤咧，佢係賣3毫子一碗嘅啫。3毫子一碗咧，我印象中佢仲有2毫子嘅，但係2毫子嗰個碗咧係細啲嘅。3毫子嗰個碗咧，咁其實都係屬於我哋叫中型碗啦，就未去到以前嗰啲叫大碗啊，叫紅雞頭嗰啲碗就未去到嘅。咁但係咧就係3毫子，其實有咁嘅口感質感咧，咁都非常難得㗎啦。咁呢一檔嘅小販攤檔咧，我印象中咧就係喺蘇屋村以前舊嘅蘇屋村以前海棠樓同杜鵑樓中間嗰個空地嗰度嘅。咁但係當然啦，而家已經係冇咗啦嚇，咁嗰個地方已經。咁另外頭先Vicky 你講過另一個叫生菜魚肉湯係咪？係啊。嗱，生菜魚肉湯咧都係喺嗰個地方。咁我印象中咧就係嗰個老闆咧，應該同埋佢嗰個係可能係太太嚟嘅。總之兩個人咧，就一個咧就負責咧就係打魚膠，用啲筷子就削嗰啲魚膠咧就落去嗰個湯嗰度。咁男士咧嗰個老闆咧就會係好快咁咧就係將啲生菜絲咧就加咗落去嗰個碗度之後咧，就係即場咧就係喺嗰個湯鍋度咧就筆啲魚滑同埋啲湯上嚟嘅。咁當時尤其是呢樣嘢咧，我係覺得好深刻印象，尤其是天時冷冬天嘅時候。咁我哋兒時嘅冬天係凍過而家嘅冬天好多㗎。而家邊係冬天啊？咁就食一碗呢個魚肉湯咧，我印象中係5毫子嘅啫。咁但係就非常之溫飽嚇。但係嚟講你食呢啲咧記得喎，不過而家唔使講都記得。如果食碗仔翅就落醋落胡椒粉啊！呢個當然啦，呢個就走唔甩㗎啦嚇。以前兒時咧嗰啲攤檔嘅老闆咧，就會俾呢啲嘅所謂鹽啊、胡椒粉啊或者醬汁咧，都係比較鬆手，係擺喺度你自己搞就得㗎啦嚇。咁所以係非常抵食嘅，加上嗰個我哋叫做咁便宜嘅一個消費。係啊，真係啊！咁其實嚟講小食，除咗街邊之外咧，其實士多都有啲小食嘅。譬如我最深刻印象就我以前咧就叫做珍珍薯片啦。而家啲薯片有好多牌子啦。以前我淨係得好似食珍珍辣薯片一種嘅。係啊，嗱，珍珍薯片都係陪伴我哋成長嘅一個小食嚟㗎。咁印象中當時係賣5毫子，但係5毫子咧，我哋都唔係成日食到嘅。咁薯片嘅牌子咧就好多從外地咧一路流入嚟香港啦。咁珍珍薯片咧隨住一個可能係比較主導嘅市場嘅產品咧，而家咧慢慢咧都俾其他牌子去取代咗。咁不過回頭講翻咧，就係阿 Vicky 你話中意食呢啲鹹嘅食品係咪啊？係啊，都中意㗎。嗱，
無論中意食鹹嘅甜品，或者係好似頭先我所講食啲湯水啦嚇，包括咗魚肉湯啊、碗仔翅呢啲咧，呢啲朋友咧，呢啲就將佢分做咧係屬五行係屬水嘅性格傾向嘅嚇。咁水嘅性格會係點咧？Vicky 你覺得？水嘅性格其實就應該嚟講，俾我覺得水嘅性格應該係好多元化咯。多元化係水流動性質啦，應該係咪啊？嗱，其實咧就係非常之啱嘅。咁我好同意阿 Ricky 所講嘅，水嘅本質咧就係多元化嘅。咁多元化咧，佢係可以向唔同嘅層次都可以滲入。咁但係佢亦都唔搶風頭。咁所以咧，我嘗試咧就用老子嘅《道德經》第8章裏面有一句説話，就係上善若水，水善利萬物而不爭。嘅意思就係話水善於滋養萬物，但係佢並不會與萬物相爭，願意我哋所謂做下把而不搶風頭。呢一類型嘅朋友咧，通常咧都係有規矩、有條理，做人係知進退嘅。水嘅朋友咧，佢亦都咧係好容易咧係滲入一個我哋叫做群體裡面啦。咁所以呢一類型嘅朋友咧，通常咧人緣係唔差嘅。咁而且咧啲朋友仔又好，同事又好咧，都樂意咧係同佢交換信息嘅。咁久而久之咧，呢一類就好容易咧就變成咗一個公司裡面嘅一個叫做收風嘅人。咁咧好多個信息佢嚟自四方八面咧，佢都可以收集到嘅。咁最典型啦，嗱我有啲朋友啲同學仔咧就係住李鄭屋村嘅。咁我哋成日去探佢咧，就有見到咧，就係有一啲嘅小朋友咧，就會喺個士多門口咧，就係睇住邊啲人打麻雀，就一路喺度玩咁樣嘅嚇。咁呢一啲小朋友咧，佢問佢一啲嘅邊間屋邊個鄰居翻咗嚟未咧？呢啲人咧就非常之清楚嚇，分分鐘就清楚過嗰個屋企裏面嘅人嚇。咦，咁一元啊，我就想問啦。咁佢哋屬水嘅朋友仔啦，其實佢哋做啲乜嘢行業比較啱咧？嗱，咁頭先我所講過啦，咁亦都有規矩有條理啦，亦都係知進退啦。咁所以呢一類型嘅朋友揾工咧，係可能咧，譬如舉個例嚇，譬如一啲嘅圖書館嘅管理人員啦，一啲展銷會展館嘅編排人員啦，體育館裏面嘅坐位嘅嗌位人員啦，咁或者甚至乎一啲機構啊或者商場啊，幫佢哋手做一啲客流嘅資料分析啦，咁呢一啲都係屬於要有條理有策劃性嘅工作嚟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因為我哋以前係做過廠啦，咁其實好多工廠都會攞嘅就叫 ISO 9001啦。咁而係做呢啲檔案嘅管理員、文件控制嘅管理員咧，亦都非常之有需要有一個規矩同條理性嘅嚇。咁所以咧呢一屬水嘅呢一類嘅朋友咧，佢揾嘅工作咧其實係傾向於咧係比較有條理性，同埋係編排得比較有規律嘅工作為主。咦，咁唔經唔覺我哋都講咗兩個品種嘅美小食咯喎，咁剩翻嗰啲，我諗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嗱好啦，咁因為咧，我哋就首先咧就係先將中意食鹹同埋中意食甜嘅小朋友嘅性格傾向咧，大家去分享咗先。咁而係以後嗰啲咧，咁我哋會再係揾一個時間咧，就再補充同大家繼續分享嘅。好啊，好嘛？咁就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再見之餘啦，咁就大家記得，如果覺得好嘅，咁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分享啦。OK，咁我都希望大家係將你哋嘅意見咧係留言俾我哋，讓我哋咧可以帶到一啲啱嘅話題俾你哋嘅。好，咁今日嘅時間到此為止，好唔好，Vicky？好啊，好，拜拜。拜拜。
好33分。 OK，其實唔覺㗎，因為如果你中意聽咧，其實我都覺得